Hello，歡迎翻到嚟今集嘅野口夜。咦，唔係，係啦，今集咧就唔係夜間的士駕駛報告啦。今日見到我哋係2月8號朝頭早凌晨5點半啊。我哋今日咧就係一集野口客串嘅早間的士駕駛報告啦。其實嚴格上嚟講咧，都唔單止係早間嘅。係啦。呢一日咧，野口巴其實係攞咗個星期日嘅特間啦。如果你唔係好清楚咩係特間咧，簡單啲嚟講咧，就係由嗰日嘅凌晨5點去到第二日嘅凌晨5點啦，即係一個24小時嘅間份。喺呢段時間入面咧，你就可以任揸唔嬲啦，即係唔似我哋平時有分早夜間。可能話我哋可能4點零鐘就要部署收工期，準備翻去埋位收工入戲。如果你特間嘅話咧，就冇呢個顧慮啦。總之你就聽日同樣時間還車之前記得入晒戲，咁就 OK 啦。不過咧，雖然話係攞咗特間啦，但係咧我哋今日條片咧都淨係出早間，即係由朝頭早凌晨5點啦，去到夜晚啊，唔係去到下晝嘅5點。呢度就兩個原因啦。第一咧就係如果出一個完整嘅特間報告咧，條片就太長啦。即係你見我哋而家12個鐘咧，就已經差唔多嚟到1個鐘嘅時長。例如我當你可能揸到夜晚晏少少，可能12點1點咧，呢條片咧就應該成差唔多2個鐘㗎啦。一條2個鐘嘅片咧，無論對於我剪片啦，或者係配音嚟講咧，都比較麻煩。其次，第二個最簡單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張 SD 卡唔夠位。我哋經實測咧，就一張 SD 卡就大約可以錄到12個鐘至到18個鐘嘅片啦。所以就算啦，我哋淨係留一個早間駕駛報告啦。你見到咧，我哋頭先一開波咧，就喺油尖旺區嗰度就碌咗一陣啦，冇客。所以咧，我哋最尾就使用呢個吉港島大法啦，俾25蚊過嚟，馬上有客。就灣仔大有廣場過嚟呢一個君悅酒店啦，其實就真係喺呢個會展隔離。就30蚊，係啦，馬上平翻條數啦。然之後咧，我哋就繼續去揾客啦。咁一般嚟講咧，朝頭早呢段時間咧就比較偏靜少少啦，即係你見冇咩車開工，但係同樣地咧都冇咩人，因為太早啦呢段時間。好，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喺呢個富士大廈啦，即係其實應該係近住洛克道同埋馬師道咧，睇一睇先。呢個富士大廈係邊個交界？係啦，呢個洛克道同埋馬師道天橋交界呢個位啦，近住。就去馬灣，一個意想唔到嘅期啦，即係凌晨時分。6點零鐘竟然有人手仔翻去馬灣啦，我相信。你見到咧，呢個鐘數咧，其實就已經即係恢復翻兩雙線行車，係咪點講啊？即係已經取消咗單管行車嘅措施啦。西隧兩邊都開翻啦。我哋咧就沿住西隧一路直劈啦。然之後咧，我哋呢個靠左咧就應該係行翻呢個8號仔啦，上嚟呢個昂船洲大橋。我哋就全程一路直劈馬灣啦。基本上咧呢個鐘數，即係你話6點3、6點半咧，就應該都唔使旨意馬灣有單走噶啦，我相信。好，我哋然之後咧就一路又跟翻大嶼山呢個路牌啦。你見到位前面啲車都揸得幾快啦，一架 Tesla，兩架小路寶。然之後咧，我哋就合適嘅時機啦，記住靠翻晒最左落去馬灣，問清楚個客去迴旋處，定係入村啦。但係我相信多數就應該都係入村嘅，即係去嗰個翻去珀麗灣嗰個住宅嗰邊啦。
咁如果你唔係好清楚馬灣呢度幾個唔同嘅上落客位，又或者係可能一啲即係你唔知點嚟，唔知點走，或者唔知的士站，諸多諸如此類，甚至係你第一次聽的士可以去馬灣排隊咧，就可以睇翻我早幾日 po 嘅呢條的士入行你要知啦，咁入面就詳細解釋咗呢個馬灣 A.K.A 珀麗灣嘅排法同埋玩法啦。好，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入村之後咧，非常之意外地迴旋處竟然有車排緊。咁啊，呢個真係冇諗到啦，真係恕我直言6點半，我諗佢可能都要坐多半個鐘先會有客啦。即係基本上咁早，除咗入機場以外，我都唔係好覺得迴旋處呢個位會有客拉門。anyway 啦，我哋就離開馬灣啦。我哋而家咧就一路直劈啊嘛，行翻呢個南灣隧道出嚟呢個3號仔啦。咁睇下我哋係之後點部署啦？會唔會係再一次咁啊？擺翻低25蚊，善用呢個回程隧道費，直接吉車過翻去港島嗰邊咧？好，咁啊冇噶，咁啊結果咧我哋係轉咗落嚟細三啦，咁啊連翔道呢邊，然之後咧我哋前面挨咗，好，咁我哋咧就喺迴旋處呢個位，咁啊轉翻左入嚟，近住君匯港呢一頭啦。好，咁啊前面咧就轉入嚟呢一個博文街啊，咁啊一路左穿右插之後咧，我哋就嚟到近住旺角道對出啦，即係塘尾道、旺角道交界。好，咁啊轉出嚟塘尾道都暫時未有客啦，咁啊車頭方向咧就繼續往本身以為去尖沙咀啦，咁啊最尾咧就轉咗嚟登打士街啦，咁你見到都開始有啲客。咁啊，朗豪坊排2架，我哋最尾都冇排啦。咁啊，轉翻左再轉出嚟，好，沿住上海街一路直去啦。咁啊，經典路操作咁啊，見到咧，咦個天啊，終於開始光啦！即係而家都差唔多7點鐘啦，你見到市面上咧，無論係車啦同埋人咧，都開始多咗起身。咁啊，開始新嘅一日。然之後我哋就沿住呢一個窩打老道啊嘛，冇客轉翻入嚟廣華醫院後面，即係呢個叫咩啊？死啊！廣華後面嗰個係呢個登打士街。咁啊，總之我哋就喺旺角碌完一圈啦，咁啊碌到冇客，咁啊經翻家樂坊，即係登打士即係呢個廣華醫院嗰個咩治療中心後面，咁啊兜翻出嚟。然之後咧，我哋兜兜轉轉，反反覆覆，我哋就屈翻嚟呢一個上海街呢邊啦。即係呢個解説記街名嘅速度都跟唔上野口巴呢個兜大圈嘅速度。好，咁啊，然之後咧，我哋前面就轉左啦，咁啊出翻嚟呢個柯士甸道。咁啊，柯士甸道咁啊轉右入嚟彌敦道，咁啊睇下尖沙咀呢頭會唔會有客啦。咁啊，然之後前面我哋轉咗翻嚟呢個金馬倫，唔係呢個唔係金馬倫，呢個係加拿分。係啊，咁啊再嚟金巴利道三角公廁，咁你見到咧，我哋今日嘅呢個油尖旺大法咧，就好似唔係好 work 喎。因為你見到我哋苦苦尋覓喺啱啱落完馬灣嗰台客之後，我哋吉車出翻嚟油尖旺呢一帶，轉到邊度都冇客。好，咁我哋今次咧就應該嚟探訪下呢個科學館道啦。咁啊，點知呢個時候咧，就摩地道呢個位就終於有客啦！哇，非常之感動。係啦，咁啊，手仔啦，摩地道去呢個九龍機鐵站。咁我哋頭先咧就喺摩地道對出，即係近住九龍香格里拉嗰個位啦，一個掉頭之後咧就
屈翻嚟呢個梳士巴利道，然之後咧前面就靠右上橋啦，咁啊經呢個九宮，同埋即係呢個九龍公園徑，然之後前面轉左咁啊跟翻機場快線呢個牌，就係嗌右邊嗰兩條線啦。然之後咧迴旋處直去啦，咁呢個亦都有個小知識分享啦，就係呢個燈位咧就記住我哋係第二盞燈先轉右啦。咁啊呢個位就係九龍機鐵站啦。咁啊第一醒起我好似都未出呢個機鐵站嘅片啦。咁呢度亦都係一個比較得意，係咪？即係應該點講？唔係話得意，係啲新手可能會常犯錯誤啦。即係包括我一開始自己揸嗰陣都係啦，就係你發現苦苦尋覓揾唔到九龍站嗰個正確嘅入窿位置啦。即係兩個情況咁啊，例如頭先嗰個我哋由柯士甸道嗰邊入去咧，都叫做好少少啦。咁但係有啲時候咧，例如你北向南，即係可能係經呢個連翔道啦，又或者可能係沿住呢個佐敦道西行方向咧，咁啊有啲時候你會發現迴旋處第一個窿位咧，其實係去呢個公共運輸交匯處啦。你要去正式嘅上落客位咧，其實係喺第二個入口。咁呢個機鐵站，我覺得都算係一個常去嘅地方啦，即係都好多客會去啦。咁啊，有啲時候喺尖沙咀嗰頭，啲客就未必個個都直接 call 的士去機場啦，都有唔少嘅客人其實會去高鐵站，又或者可能真係就咁搭到嚟機鐵站啦。咁所以咧就嚟緊，我諗我都會出翻條講呢一個九龍站呢邊嘅機場快線啦。咁另一邊廂咧，如果你話香港站嗰邊嘅機場快線咧，都可以出條片。咁啊，講一講點樣落去地底嗰度排隊啦，同埋呢個地底嘅混亂嘅排隊模式，真係都唔係混亂嘅，外面係有少少似冇網管，靠大家自發守規矩。出兩條新片講一講呢個機場快線站啦，咁啊或者可能再搭單講埋青衣嗰個都唔係唔得。好咁，anyway 啦，我哋頭先喺我講完一大輪辛辛苦苦時間咧，我哋就終於上到今日嘅第四台客啦。咁啊，朝頭早時間都係咁啦，比較偏靜少少啦。哪怕你發現喺尖沙咀，即係一啲酒店同埋酒吧街常住嘅地方，都係冇咩客要的士。好咁，anyway 啦，我哋頭先第四支旗咧就係由呢一個尖沙咀嘅樂道咁啊，去呢個水星街啦，即係近住銅鑼灣天后嗰邊啦，如果冇記錯。就 U 版盲盒加16蚊啦，咁啊贏標最尾咧就贏標10蚊，咁啊一個單春嘅行程啦，因為佢係盲盒，所以就都 OK 嘅。即係我覺得呢啲時間呢啲鐘數咧就唔好揀飲擇食啦，有咩單咧就做咩單，咁先係最合理或者叫做最彈性嘅做法啦。好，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咦，唔係離開，我哋就一個非常之靚嘅凌波微步啦。啱啱準備離開水星街嗰陣咧，就一個後波咁啊，喺近住隔離嘅公廁呢個位啦，我哋就接客，應該話等客啦。咁其實就非常之明顯啦，我哋係啱啱諗住離開呢個水星街，即係前面轉左出翻去呢一個。咪叫天后廟道啊？呢、這個search 先。哦，唔係喎，呢個係電氣道。嗱咁啊，啱啱諗住轉出去呢個電氣道，即係近住天后站啦，應該咁樣講個名。我習慣性啊，呢個排天后站嗰個位嘅時候咧，就響咗支 U 版盲盒啦，就喺翻個水星街呢度。咁所以咧，我哋就一個後波翻嚟啊嘛，泊喺路邊唔好擋路啦，咪接客。就由水星街去機場，係啦。
咁呢支單有咩特別咧？其實就冇咩特別啦。咁你見到就係特別鹹啦。係啦。咁我哋就沿住呢個灣北繞道咁啊，經西隧過去啦。咁基本上呢啲鐘數就都唔會塞車噶啦。即係星期日朝頭早8點，全港道路即係除非炒車有交通意外啦，如果唔係一腳就到。咁啊，我想講咧就係真係好鹹啊！呢支旗，你睇下標頭322，阿爸俾緊260蚊，即係幾多折咧？0.80745啊，一個8折單春免行李嘅旗啦。咁就係點講咧？就係你唔做又冇260蚊落袋，但係你做咗又覺得好似真係太鹹，同你呢個平時睇錶嘅價格相差甚遠。即係有啲朋友唔知啦，咁啊 Uber 嘅預定價錢，即係我哋俗稱盲盒咧，就一口價嚟嘅。咁呢260蚊咧就係司機實際落袋嘅價錢啦。當然咧就仲會有埋一個單程隧道費啦。即係我哋頭先就經西隧由港島去機場啊嘛，即係南和北。咁所以咧就實收285蚊啦，司機咁啊，當中25蚊咧係呢個單程隧道費。咁你話有冇嗰啲咩行李費收咧？係啦，咁啊自然係冇行李費收噶啦。就因為佢呢個係預定價錢一口價啦，所以哪怕佢係一個人坐，應該咁講，哪怕佢係幾多個人坐，哪怕佢係一件行李都冇，空手道淨係孭個背囊，又或者係可能4、5個登機篋擺喺後面咧，咁啊都唔好意思。總之260蚊就係咁多，行李費咧就唔使旨意有得收。咁所以咧就真係好鹹，呢個8折單腳入場。咁出現啲咩情況唔鹹咧？呢個價係咪都唔係呢個價？咁啊出現啲咩情況有賺咧？就係當呢個 Uber 派咗呢個 G6俾你啦，就係黃金6分鐘。簡單啲嚟講咧，就係當你用 Uber，無論係咪錶又好，盲盒又好，入到嚟機場之後咧，你有6分鐘嘅黃金時間啦。咁啊，如果6分鐘以內有其他乘客用 Apps call 車嘅話咧，咁你就有機會可以優先接單啦，即係唔使再排嗰個 Uber 嘅機場隊。係啦，咁我哋而家就先講翻張單啦，嘛順利落客。咁你見到左手邊咧，其實就有呢個燈號指示啦，即係佢叫你往呢個綠色區域落客啦，好似係啲新嘢，好似都未見過。咁啊，講翻呢個 G6啦，咁啊，總之就有客你落客拉巴嗰下開始計6分鐘以內有人響機咧，就即刻可以 call 你出去啦。咁如果你話真係中咗 G6咧，咁啊自然係非常之抵啦，即係你就可以做一個機場內，哪怕係一套可能真係8折單春來回，港島260入嚟，機場260出翻去，咁你呢1個半鐘嘅時薪咧，其實都接近差唔多有500啦，咁啊非常之抵做。但係如果非常之可惜，好似我哋今日咁樣啦，咁啊冇單冇客冇 G6，要含淚吉車出翻去咧，就比較慘啲啦。咁你嘅時薪啦，或者係性價比咧，都係非常之低。好，咁我哋今次咧就另闢蹊徑啦，有冇讀錯啊？呢個再次暴露呢個高蛇係呢個文盲。咁我哋今次咧就出人意料地冇直接吉車劈翻去市區喎，即係我哋冇直出九龍，甚至係減25去港島啦。我哋咧就頭先經由呢個港珠澳嗰邊啦，就屈翻嚟東涌方向。咁我哋就喺度排呢一個東涌嘅 Four Point Sherrington，俗稱呢一個叫做
東涌嘅喜來登啦，冇記錯。咁啊，正當我哋排緊站嗰陣咧，就竟然有人拉呢個巴士站，咁就由裕雅苑去呢個日東村啦。咁我相信咧，其實就如果追開我哋頻道嘅朋友咧，就應該比較少啦。我諗係就比較少會見到東涌內運嘅畫面啦。我哋今日就絕密大公開啦，咁啊嚟到日東村，啱啱好40蚊。咁啊，入東呢個位咧就必須要入閘再經回旋處出翻嚟，咁就除非你係呢個大嶼山的士啦。咁因為咧，其實隔離嗰個日東村嘅公共運輸交匯處咧，就除咗一啲專利巴士以外咧，其實入面咧係有一個的士站。但係咧，有的士站咧就只係俾大嶼山的士啦，即係藍的使用。咁啊，紅的咧就非常之遺憾啦，你係不能夠轉右進入去一個叫做日東村嘅巴士公共運輸交匯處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小知識啦。咁啊，再加上佢成條雙白嘅原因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要離開咧，就只能夠直入迴旋處啦。咁啊，利用佢呢個20分鐘，好似係嘅免費上落客去做一個掉頭。好，anyway，咁我哋話咁快咧，就排翻呢個喜來登酒店啦。咁然之後咧就Uber 盲盒啦。咁更加犀利嘅係 Uber 盲盒竟然係出城啦。係啦，咁就去呢個尖沙咀海旁，非常之出人意料。咁啊，呢個東涌盲盒竟然唔係內運，竟然唔係國泰城，竟然唔係帶你去機場霸頂，而係直接出城。咁呢個就真係非常之有運氣啦。因為首先一嚟東涌識響 Uber 咧就已經係非常之好啦。其次咧，佢竟然帶你離開東涌，即係坦白啲講，其實哪怕你可能去短短地去迪士尼啊，甚至係過條屯赤去屯門咧，都已經算係中大獎噶啦。咁我哋今次直頭出翻嚟尖沙咀呢頭咧，就真係可以話係頭獎。咁呢個時候咧，你可能就會問，但係喂唔係喎，高蛇都係輸標喎，你見下阿爸咧就俾緊222，標頭咧就255，輸成30蚊喎。咁但係咧都係呢句啦，我哋就計翻時薪啦。咁呢度就半個鐘唔使出翻嚟市區，仲有222蚊落袋，你仲想點咧？唔使吉車離開東涌機場範圍咧，就已經係最好嘅事。好啦，咁我哋就講翻呢支旗啦。咁其實就 at the end，佢哋最尾去嘅地方係 K11 Muse 啦。咁亦都可以講埋啦，就係其實所有字幕咧都係野口巴佢自己 copy，即係自己 drop 低，跟住 send 俾我啦。咁我就原汁原味、原封不動咁樣打翻出嚟啦。就係呢個位，我哋去嘅地方最尾係嚟呢個 K11 Muse 啦。咁寫就寫尖沙咀海旁。咁啊，唔排除個可能性，就例如係個客啊，個客人可能係遊客嚟嘅。咁啊，可能係想去呢個無論係尖沙咀嘅星光大道又好，又或者係 Uber，可能佢是但 mark 咗個天星碼頭啊，mark 咗個 K11 Muse 啊之類嘅嘢。然之後一上到車先講啊，師傅，其實我哋唔係想去呢度，我哋想去海旁，望下海景，又或者可能係想行下星光大道咁啊，唔知邊度落車之類啦。所以最尾咧就備註就寫咗呢個尖沙咀海旁啦。咁我哋就照 Ctrl+C，Ctrl+V 複製貼上，一字不改。好，咁啊喺解釋完上一支旗同埋呢個字幕問題之後咧，
你會發現我哋喺 K11MUC 呢個的士站就喐都唔喐啦，而家喐啦，不過係吉車咁喐啦。咁頭先排咗差唔多，我諗10零分鐘啦，就都冇車，同埋都冇客，咁所以就算啦，離開。咁我哋而家咧就沿住漆咸道南車頭方向往北啦，睇下我哋會唔會轉？咦，正仲諗住睇下話會唔會轉入去金巴利啊、金馬倫啦，或者係加拿分道嗰頭，即係向呢個尖沙咀嘅內街睇下有冇客啦。但係最尾咧，我哋都冇。咁然之後咧，我哋前面咧就亦都離開咗窩打老道啦。咁啊，靠住呢個衛理道車頭方向去緊旺角嗰陣咧，就上咗手仔喎。咁其實呢個衛理道呢個位係近住嗰間唔知咩學校，即係其實頭先個客上車嗰個位咧就有間學校，咩東華學院啦。好，咁然之後咧，我哋就上客去太子酒店啦，話冇問題。我哋前面咧就轉翻出嚟廣東道啦，然之後咧，我哋就靠晒最右。咁我哋就特登扭去的士站啦。咁啊，你見到咧的士站亦都係大排長龍啦，非常之多嘅車。然之後咧就放飯啦。咁啊，而家係10點鐘啦，咁就去揾標位食早餐啦。咁根據呢個野口巴嘅講法咧，就揾翻佢點講先啦。係啦，就去呢個金魚街嗰邊，就揾標位去 drop 個靚早餐先啦。我哋就沿住呢個塘尾道轉左轉入嚟旺角道呢一頭啦。咁啊，尋找標位嘅故事。好，咁啊，然之後咧就繼續沿住旺角道轉入嚟金魚街呢邊啦，咁啊去排隊等標位啦。好，揀定一個靚位，然之後咧就係靜候有緣人啦。咁金魚街呢邊有咩食？我都即係有睇開我自己直播啦，或者可能係睇開我駕駛報告嘅朋友咧，就會發現就我好少喺旺角呢一帶食飯。咁啊，原因就唔係因為旺角冇嘢食，個主要原因咧係標位比較難，即係好多時候咧你一位難求啦。咁如果你話派入停車場咧，就好似係有少少奢侈。講緊我即係簡簡單單平平地，可能食個兩餸飯又好，食個大家樂大快活，可能都係50-60蚊咁上下啦。咁你就俾20幾蚊、30蚊去拍1個鐘嘅時租，又好似過分咗少少啦。所以一般嚟講咧，我都會揾一啲商場啦，即係例如有免費泊車。又或者係一啲揾到標位咁先可以安心放膽去食飯啦。因為呢個牛肉乾而家加價到400蚊咧，就真係有啲俾唔起嘅。好，咁你會話：咦，點解食個早餐食食下食到嚟海洋公園嘅咧？係啦，咁啊，因為頭先野口巴咧就食完個早餐之後咧，就車屋企人過嚟海洋公園啦。咁啊，為咗保護私隱同埋即係唔係太拉更嘅嘢咧，我哋就直接跳過啦。咁所以咧，我哋頭先就吉車啊，都唔係吉車嘅，即係車屋企人過嚟海洋公園呢邊啦。咁然之後咧，就繼續去揾客做生意啦。好，咁啊，第九支旗啦，我哋就由呢個深灣謙
去呢個奧海城三期啦。就兩個行法啦，一咧就係行薄扶林道，二就係行呢個香穗啦。咁我哋就行翻香穗，經紅隧咁樣過去啦。呢支旗就非常之好，係啦，標頭128，阿爸咧亦都係俾128。咁美中不足就係即係盲盒冇呢個回程隧道費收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一個實打實嘅正價單春嘅一支過海旗啦，即係竟然唔使輸標已經算係非常之好噶啦。咁我哋出咗紅隧之後咧，就一路直去啦，然之後咧我哋就靠翻左，跟呢一個尖沙咀及葵涌方向嘅牌啦。即係我哋就要挨晒最左，然之後咧就上去呢個麗橋啦。咁然之後咧，麗橋就喺呢一個最新嘅一個即係果欄嗰個氣站嗰度嗰個出口啦。咁然之後咧就，我諗呢度就第二個行法係喎，唔使行果欄。咁啊，唔使行。即係唔使行新嘅果欄出口啦，就直接落加橋，然之後咧經櫻桃街呢一邊咧就已經可以轉翻入嚟奧海城三期呢個位啦。係我行果欄嗰邊反而遠咗，果欄嗰度可唔可以轉右咧？我都唔記得。好，anyway 咁啊，落完客之後咧就繼續去揾客啦。我哋而家咧就真係嚟到果欄啦。不過就車頭方向往翻呢個廣華醫院呢邊啦，咁啊，然之後咧就碌到嚟砵蘭街，咁我相信咧本身就應該係諗住可能去碌一碌呢個朗豪坊啦，咁但係咧就未去到朗豪坊之前咧就已經有手仔啦，由砵蘭街去呢個愉翠苑，即係近住大圍嗰邊啦。咁我哋入去沙田就行翻呢個窩打老道啦，咁前面就一路直去，然之後咧我哋就經翻獅隧過去啦。咁呢個愉翠苑其實就即係近住威爾斯對面嗰個啦，係啦。咁所以我哋就沿住獅隧一路直去啦，去到近住小瀝源啊，唔係小瀝源個錯，即係近住威爾斯嗰個牌啦。如果冇記錯，好似係小瀝源出口咁啊，然之後靠左咧就係愉翠苑噶啦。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沿住獅隧一路直去啦。咁就留意獅隧呢個時候，有啲時候咧喺入口位都會有相機啦，咁啊提防車速。咁我哋過咗大圍呢個出口啦，就繼續直去啦。然之後前面咧我哋就靠翻左啦，係啦，咁啊靠左跟翻呢個醫院牌啦，咁啊挨到最左，係啦，應該係小瀝源牌，如果冇記錯。咁我哋喺呢個路口就再直去啦，過燈靠晒左，咁左手邊呢個咧就係愉翠苑啦。咁個客就喺出面巴士站呢個啦。咁如果唔係去巴士站，係入屋苑，又或者可能係例如去的士站或者入閘咧，咁就喺前面呢個燈位再轉左啦，亦都係我哋而家嘅行法。咁你見到啦，閘口排兩部，的士站仲有一部，咁我哋就算啦。啊，我哋就離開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就過嚟呢個前面就好明顯啦。咁我哋直去轉右，應該都係去威爾斯啦。但係見到前面就係威爾斯小巴站。咦？我冇講過。咁最尾咧，我哋原來係轉右入咗嚟呢個沙田第一城啦。係啦，咁我哋就轉入嚟近住海邊，唔係海邊，近住河邊呢邊嘅沙田第一城啦。咁就排閘。咁呢個亦都可以分享下啦，即係我自己就甚少排嘅。不過咧，沙田第一城就有兩個位嘅自製的士站啦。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而家即係影片裏面嘅，你見到我哋就排即係喺近住沙田第一城
靠近河邊呢邊啦，咁我哋就喺呢個商場對出。咁而第二個排法咧，就係喺近住另一邊嘅沙田第一城啦，即係如果你話正式個名就叫做寶城街啦，即係喺呢個沙田第一城35座對出，喺嗰個牛奶冰室啊，或者有個更加之耳熟能詳個名就係呢個沙田第一城七仔嗰個位啦。咁嗰度咧亦都係一個自製的士站啦，就喺嗰個斑馬線後面。係啦，咁啊靠左兩邊嘅呢個的士站咧，都係一樣啦嘛，車頭向前咁樣排啦。咁就即係你有睇開我嘅駕駛報告咧，就會發現我係冇咩點排過呢個站啦。係啦，即係我知有呢個站嘅存在啦，不過我就從來唔會排。咁啊原因咧就係我覺得，與其排第一城，不如真係去排威爾斯仲好啦。咁其次咧就係即係，不過兩邊都係噶啦。你無論係排第一城啦，或者威爾斯，你都唔會期望去到太遠嘅地方。即係沙田內運咧，就非常之合理同埋正常嘅一件事啦。咁如果你話真係有運出到城咧，咁啊直頭一個係 bonus 啦。咁即係例如之前我試過一次直播嗰陣啦，就排呢個威爾斯2樓啊，中咗呢個灣仔咁啊，真係始料不及。好，咁啊，嚟到接近20分鐘啦，你見到頭先，突然之間前車同埋前面兩架車啦，應該話一齊俾人拉門走，係啦，咁啊同一時間拉兩部啦，咁啊終於到我哋上客啦，咁就係啦，咁啊由第一城去火炭站啦，即係所以就係正如我頭先所講啦，你排第一城或者新城市，又甚至係威爾斯，基本上咧好大嘅機會都會係沙田內運啦。咁就排20分鐘，中火炭站。咁我哋前面咧就跟翻落路下呢個方向嘅牌啦。咁啊轉入嚟呢一個呢條叫咩路咧？啊呢個叫咩樂景街，即係御龍山對面啦呢個位啊嘛，喺個凹位度落客。落完客之後咧，就去接客啦。呢度咧其實就未落客嗰陣咧，Uber 就已經響咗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就直接冚旗咁啊，飛過去接客啦。咁啊，個客嘅距離咧都有啲遠。咁我哋咧就沿住呢個山路啦，即係其實呢條嘢正確啲嚟講係叫駿景路，然之後轉入嚟呢個咩大埔公路啦咁上下嘢。咁我哋咧就轉上嚟九肚山呢個範圍啦，咁啊前面轉左入閘係啦，咁呢個應該係叫咩九龍係啦，九龍山啊，即係呢個上呢條大斜路靠左嘅第一棟私人樓啦，咁就由九龍山去呢個成業街啦，亦即係近住觀塘嗰邊。咁我哋就落翻山啦，然之後咧靠左落翻去吐露港公路啦，咁啊轉左落公路，轉右咧就落馬會啦，咁啊唔係馬會落馬場啦，即係呢個應該就我相信好多駕駛人士都唔會犯錯嘅呢個位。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去觀塘嘅話咧，呢度都係行翻大老山過去啦，咁所以我哋就喺呢個叫咩啊？近住小瀝源嗰個路口嗰度咧，就落翻嚟啦。咁啊，先可以鏟上嚟呢個大老山公路，然之後駁呢個大老山隧道。咁你見到咧，我哋而家慢線嘅車速咧，其實就好似仲快過快線啦。即係呢個係一個少少嘅觀察啦。呢個行大老山往呢一個九龍，即係可能話往觀塘方向咯，我哋咁講。係啦，感覺上好似行慢線咧，仲好過行快線。只要你事先留意有冇啲巴士喺前面頂住啦。咁如果唔係咧，有時行慢線咧係會有呢個驚喜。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沿住呢個偉業街一路直去啦。咁就
係啦，去成業街都非常之簡單啦，即係我哋偉業街行到尾，然之後咧就過埋嗰個雲利金融之後咧就轉左啦，即係轉入去呢個叫做敬業街啦，然之後再轉入成業街，咁就都一個非常之簡單同埋 straightforward 嘅路啦。係啦，咁啊前面燈位轉左啦，咁啊然之後前面呢個位咧就敬業街再轉左，咁啊入到嚟成業街啦，咁啊睇下個客喺邊個位落。咁呢個咧你見到啦，經常性咧左右兩邊都係有非常之多嘅死車啦，咁所以就比較塞車㗎啦。成業街呢個位係好，咁落完客之後咧，我哋就繼續去揾客啦。咁啊轉翻出嚟開完道。然之後咧，我哋就再轉左咁啊，又兜多次呢個偉業街啦。不過今次咧，我哋就唔係呢個即係好似夜晚咁樣呢個觀塘鴻圖道啊、偉業街啊、成業街、考明街無限自轉啦。我哋今次咧就採用呢個急劈將軍澳大法。咁啊，睇下野口巴嚟到將軍澳會去排邊啦。咁啊，如果攞住條快線嘅話咧，咁十居其九係啦，咁啊應該係直飛康城，就係啦，咁啊直飛康城啦。咁前面就睇下會唔會響 U 把或者撳唔到單去過翻海啦。即係呢度就兩個叫糊位啦，一個就康城商場，一個就左手邊嘅進營啦，就經常性都有好多單嘅，即係好啱啱飲啖水快。係啦，咁啊，經常性都會有單啦，即係你其實好多時候未入康城之前咧，反而係隔離嗰個進營嗰度會響 U 版啦。咁啊，今日咧就情況少少唔同啦，咁我哋就嚟到康城嗰陣咧，就 LP6 響咗個盲盒過海啦，去呢個和富中心，即係近住北角嗰邊，就將南過海啦，冇咩特別。係啦，咁啊有咩特別咧？就係就係淨係輸咗1蚊啦，即係你見到阿爸咧就俾緊111，標頭咧就112，咁就啱啱好淨係輸1蚊，咁所以勉強嚟講咧都可以算得上係一個正價單春嘅行程啦。就今日阿爸唔知咩事啦，就竟然有兩三支過海嘅旗咧都貼近標頭，就真係始料不及。咁呢個就係阿爸嘅一個局限性啦，或者一個特色啦，就真係有愛有恨啦，應該咁講。係啦，咁啊有加成嗰陣咧就正啦，咁啊有啲時候咧就輸隻蛋，輸行李費，再輸埋標頭，即係例如呢個八折機場咁樣。咁所以就真係有愛有恨啊，只能夠講係。好啦，咁我哋頭先咧就嚟咗一個非常之犀利嘅呢個叫咩啊？炮台山道 U-turn 大法啊！咁然之後咧，我哋就落完客之後咧，就順住呢個渣華道一路直碌啦，咁啊碌到過嚟，咦？咁啊冇轉入去海灣大樓嗰邊啦，我哋相反咧就轉翻出嚟。咁而家咧，我哋就上緊嚟呢一個叫咩啊？呢個係咪叫百福道？如果冇記錯，即係近住嗰個。誒，左手邊個叫咩啊？呢個係咩花園啊？呢個叫做好菜西湖啊，係啊，咁啊上嚟菜西湖呢個位啦，唔知點解兜咗上嚟。咁最尾咧就喺呢個菜西湖上面嘅呢個國際學校咁啊接客。咁呢個跑法咧就都幾得意啊！真係無論日頭夜晚，你好似都好少見會兜上嚟呢個寶馬山呢邊啦。即係你尤其是我啦，咁啊如果唔係有客，或者有 order 咧，我就甚少去碌呢個菜西湖大廈，即係離親呢個位咧，就真係借廁所居多啦。你話碌街揾街客咧，就都唔會上嚟呢個位。好咁，anyway 啦，我哋就喺呢間呢個漢字，佢好似有啲
佢呢個字體好似唔支持呢個漢字，呢個繁體嘅漢字好似係冇，咁乜奇怪嘅。係啦，咁啊 anyway 啦，咁啊由漢基國際學校去呢個松柏新村啦。咁呢個松柏新村咧，其實就即係近住嗰個叫咩啊？司徒拔道嗰邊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行山打橫過去啦。即係我哋而家咧就沿住呢一個大坑道咁樣一路打橫咁樣過去啦。咁我哋咧前面就繼續沿住大坑道一路直去啦，過晒呢兩個迴旋處再直去，然之後咧過埋近住港安醫院嗰邊呢個第三個迴旋處啦，然之後靠左直去咧就係呢個松柏新村啦。咁啊，我發現原來都唔止三個迴旋處，即係由大坑道過嚟都比想象中多迴旋處。係啦，咁啊，然之後咧，前面呢個位或者呢個屋苑咧，就已經係呢個松柏新村啦。好，咁啊嚟到司徒拔道咧，就指定動作，我會先睇一睇呢個港安醫院有冇着燈啦。咁如果冇着燈咧，咁就頭也不回咁啊，右腳行呢個黃泥涌峽道落南區啦。啊，冇錯。咁啊，見到我哋嘅操作係一模一樣啦。咁然之後咧，南區咧就睇情況啦，我會視乎情況，即係如果陽明山莊嗰邊有單或者響，即係嗰邊唔係有單咧，我就唔會主動去陽明山莊嗰邊啦，咁就會好似條片而家咁樣咁啊，直插南區。第一站咧就先去呢個心愛嘅港怡醫院耍一耍啦，咁啊如果冇車咧都可以照拍。咁啊如果好多車排緊港怡咧，咁我諗我就會轉為去 Southside 嗰邊啦，即係去睇一睇無論係 Southside 商場啦，或者係再下面即係嗰個叫咩啊？咩壽臣山道定係南朗山啊？即係深灣遊艇會嗰邊啦。咁基本上咧，嗰啲都係食糊位噶啦。就算冇街客咧，好大機會都會有 Uber 響機啦。即係啲咩香葉道啊、咩深灣9號啊嗰扎嘢。好咁啊，anyway 啦，我哋而家就香葉道響咗個 U 巴盲盒啦，就帶我哋出翻去，咁啊去文咸東街啦。咁我哋咧就都非常之簡單啦，咁啊沿翻呢一個香港仔隧道出翻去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就挨翻右，就可以攞條快線做一個捷徑仔啦。咁啊過埋呢盞燈之後咧，先靠左 cut 翻去呢個西區嘅方向啦。咁啊，文咸東街就睇下喺邊個位轉翻入去啦。咁應該就即係如果係我就會行翻上環牌，然之後咧就經域多利皇后街咁樣啦。不過就即係點講咧，都睇你係邊橛嘅文咸東街啦。即係如果你話例如可能係近住皇后大道中，即係頭先中環中心嗰邊就一定要行翻多利皇后街啦。咁啊，如果例如好似而家咁樣，即係文咸東街偏後，甚至嚟到呢一個呢個叫咩上環市政定係街市啊咁上下呢個位啦，咁你就可以好似條片咁樣行啦。咁所以就真係 depends on 同一條街，無論去頭去尾都有唔同嘅行法啦。好咁啊，頭先咧就即落即上喎。咁啊，文咸東街啦，喺嗰個近住廁所個粒位就去呢個 IFC 商場，係啦。咁就32蚊啦，冇咩特別。咁啊，特別之處就係原來佢會跳標咯，即係上行過嚟 IFC 商場竟然會跳標。好咁，然之後你見到咧左手邊啊，哇！呢個人龍啊，人等車就原地金球啦，就由 IFC 商場去翻呢個北拉山道80號。咁啊，揸呢個 Mount Butler 啦，我哋就去翻近住渣甸山嗰邊啦。我哋咧就出翻嚟告士打道，然之後咧一路直去啦。我哋就冇行跑馬地嗰邊啊，即係我哋 cut 翻出嚟，你見我哋特登 cut 翻嚟北角牌，咁啊應該係行翻大坑呢個牌啦，然之後咧就上天橋，經大坑道一路直去啦，係啦。
咁就係咯，去畢拉山道其實係應該行大坑牌，instead of 堅拿道天橋，然之後經跑馬地，即係行南塘道，然之後再兜翻上去畢拉山道咁樣。即係如果你話最直觀，我諗到嘅行法咧，就即係好似條片咁樣啦，就係行翻呢個大坑道。好咁啊，喂，嚟到呢個畢拉山道，哦，唔係80號，係8號，係啦咁啊，都比較少嚟啦，即係基本上畢拉山道嚟得最多咧，就係佢嗰個咩111號，search 先，即係其實佢上面咧就有個咩政府嘅咩公務員宿舍咁上下啦。咁啊，唔知咩畢拉山107定111啦，咁啊再上少少嘅，係啦，咁啊嗰個地方咧其實就最多客啦，我亦都係去嗰度最多次啦。好咁，anyway 啦，咁啊就原地落完客冇幾耐啦，就又響咗支盲盒，咁就由呢個渣甸山居民協會落翻去置地廣場啦，係啦，咁啊輸標少少都 OK 嘅。咁然之後咧，我哋而家就落翻嚟啦，嘛沿住呢個大坑道鏟落嚟呢個告士打道天橋，然之後咧就靠右啦，即係我哋往呢個西區方向。咁啊一路直去，然之後咧就及時挨翻最左線啦。即係我哋就跟翻金鐘呢個牌啦，係啦。咁啊呢個最左就唔係去灣仔豐域街啦，而係我哋上翻嚟呢個紅棉路天橋啊嘛，然之後咧就順住皇后大道中一路去啦。咁啊，因為今日係一個星期日啦，咁所以你見到咧就非常之塞車啊！即係你見到我哋頭先喺匯豐對出，簡直係差唔多直行直過啦。啊，非常之好。咁我哋頭先咧就喺近住黃忠嗰邊落客啦，咁啊落完客之後咧就順勢轉出嚟北打街呢邊嘅置地廣場的士站啦，咁啊即落即上去呢個藤皇居。咁我哋去藤皇居咧就好似冇得行舊山頂道嗰邊嗰個捷徑，嗱，因為嗰邊咧就淨係通嗰間咩地利根德閣啦。咁如果我哋去藤皇居呢邊咧，就必須要轉左啦，即係經翻呢個馬己仙峽道，然之後咧上嚟呢個地利根德里。啊，如果冇記錯呢條應該叫地利根德里啦。咁啊，藤皇居呢度落客，落完客之後咧就繼續去揾客啦。咁啊，其實而家咧都已經接近4點鐘噶啦。咁不過就正如一開始所講啦，你今日揸嘅係特間噶嘛，冇呢個交更嘅後顧之憂。咁但係咧，我哋條片咧都係準時點鐘啊嘛，錄埋咗一台客咧就冇就會斷片噶啦。咁頭先咧，我哋就沿住呢個舊山頂道一路落去嗰陣咧，就喺呢個花園台，係咁讀啊，花園台咁啊落嚟呢個威靈頓廣場啦。咁然之後咧就再即落即上威靈頓街，咁啊上翻去地利根德閣，係咁就變翻一個熟悉嘅呢個半山升降機啦。即係頭先有啲朋友就話：咦，好似今集都去嗰啲幾遠嘅地方啦，咁啊唔似平時即係呢個紅棉路上山、花園道落山咁啊，無限重複50遍。咁我哋今次去地利根德閣咧，就真係可以用翻呢個舊山頂道大法啦。係啦，咁我哋就前面轉左啦，就即係經翻呢個叫咩屋苑咧？下面嗰座嘅係啦，呢個帝景園啊，如果冇記錯，咁啊靠左一路上到嚟頂啦，咁啊平台位呢度落客。好，落完客之後咧，就碌翻落去舊山頂道啦，咁啊睇下今次會唔會再有的士燈啦。咁其實就交更時間即係4至5咧，呢個舊山頂道咧，經常性係人等車嘅。即係你例如可能我當你要上去呢個加勒薩醫院為例啦，咁啊沿途嗰啲咩 LRC 啊，即係呢個女子俱樂部，可能有啲咩花園台啊，
之類嗰啲，或者上到頂啊，咩帝景園啊、曉峰閣啊嗰啲咧，沿途都非常之多嘅的士燈同埋手勢，係啦。咁就，咁我哋就呢個時候，我哋就回到呢個 IFC 商場啦。咁啊，同樣地咧，又係金球人等車。咁今次咧就中，算唔算係頭獎咧？即係係啦，好在揸特間啦。唔使交更，雖然就不過如果你要交更，我諗你都唔會呢個時候仲嚟 IFC 商場呢度排隊抽獎。咁啊，中咗呢個春坎角道嘅惠康啦。咁如果齋講春坎角道咧，我相信就可能有啲觀眾都未必清楚佢喺邊度啦。咁啊，其實就係喺赤柱隔離啦，你可以咁樣理解。啊，位於呢個香港嘅東南邊啊，咁啊一個。即係叫算係，如果你係做開爽艇嘅師傅，就必須要識嘅一個地方啦。即係正如，例如你必須知道呢個黃麻角道，其實就即係赤柱嘅嗰間咩聖士提反書院嗰個位啦。咁啊一個春坎角道，一個黃麻角道，咁啊兩個赤柱經常性非常之多人去嘅地方。好，咁我哋咧就前面就即係我哋 IFC 商場過嚟啦，咁我哋就經翻香穗，然之後咧就沿住海邊啦，香島道轉入嚟呢個深水灣道啊，呢個係淺水灣道，係啦，咁就沿住呢個淺水灣道一路直去啦，咁然之後咧就喺呢個赤柱峽道同埋春坎角道交界啦，咁啊見到一條向右嘅牌啦，佢就會指住呢個春坎角道同埋呢個赤柱市場啦。如果冇記錯，佢嗰個藍色個路牌。咁啊，而家行緊呢度咧就係春坎角道。咁啊，左手邊咧有間惠康啦，就係呢個春坎角居民日常購物嘅指定地方。咁啊，除此以外仲有一個赤柱廣場。即係呢兩個位就係佢哋平時最近嘅消費地方。好，咁啊，然之後咧，我哋就嚟到第三個，我諗係啦，即係其實都喺附近啦。不過就如果你係唔熟港島，甚至你唔係好熟赤柱呢頭，都未必一時撈到喺邊啦。咁啊，呢個淨修離其實亦都係呢個春坎角嘅範圍。咁啊，出翻去海洋公園站。咁就重走回頭路啦，頭先香穗入嚟就呢個香島道、淺水灣道。咁我哋而家出翻去咧就調翻轉啦，咁啊沿住淺水灣道一路直去，然之後香島道，香島道去到尾啦，咁啊過咗海洋公園，亦都即係喺靠左上去香穗之前，咁我哋就轉咗上去轉咗上去香穗啦。直去咧，咁啊就係有個巴士站嗰個位咧，就係呢個海洋公園站啦。嗱，非常之好啦，真係唔使吉車出翻嚟，可能要去到淺水灣泳灘，又或者係嗰啲咩淺水灣道109嗰幾間嘢，或者咩 The Lily 咁樣先有客。咁我哋就幾乎原地咧就已經有客，咁啊帶我哋出翻嚟呢個叫做南區嘅市區啦。就非常之好，袋咗73蚊。好，咁呢個時候咧就馬上去接客啦。咁你見到我哋一落客就都冚咗旗噶啦。咁不過咧，我哋今次就既唔係去呢個港怡醫院啦，亦都唔係去呢個黃竹坑醫院。相反咧，我哋就喺呢個南豐徑呢邊啦，即係近住有間學校，如果冇記錯，係啦，就由南豐徑去呢個竹林苑啦。咁竹林苑咧就喺呢個皇后大道東嗰邊啊，咁啊一個非常之得意嘅屋苑啦，即係你必須係要喺呢個皇后大道東近住呢個，即係點講啊，我都唔知點形容添喎。近住合和中心嗰邊啦，咁啊行佢嗰條天橋，然之後咧喺天橋嗰度先可以駁上去屋苑嘅類似空中平台咁嘅嘢啦。即係其實我都係
去過一次咁大把啦，呢個竹林苑。咁啊，有呢個 Uber 地圖嘅協助之下咧，我先正確揾到路。咁一個就即係如果你係新手司機嘅話咧，都會幾困擾嘅地方，我形容。啊，咁我哋咧就前面過咗皇后大道東啦，咁你見到咧前面即將咧馬上就有條天橋仔啦。係啦，咁我哋咧就要轉右咁啊，入嚟竹林苑，穿過頭先見到嘅呢條天橋，一路上到頂拍卡入閘。咁呢個位咧先係真正竹林苑嘅上落客地方啦。咁我哋最後就做翻個早間嘅全日統計啦。咁我哋就 total 做咗24支旗啦。咁啊，主要 U 把做得多。咁至於你話會唔會有埋呢個下半集咧，即係呢個特間夜晚嗰 part 咧就冇嘅，係啦，因為張 SD 卡唔夠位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呢個野口兼職替早間嘅駕駛報告啦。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